打攪晒。點多啲菜食啊！今日打折啊！你點解嚟啊？偉哥喺咩度？誒，過嚟充下電啊！開玩笑啫。喂，你知唔知前面嗰度放火燭啊？知啊！哇！燒到幾勁啊！真係冧咗啦嗰埲牆。係啊。我哋呢度睇到就知有冇人到或者咩啊？睇唔到喺現場都冇人，所以佢肯定燒晒啲資料啦。嗰個律師樓咪個保險公司嗰度嘅。係嘛？屌，我睇下偉哥有冇偷懶先。叫老鐵啊，巡店啊！屌，睇下偉哥有冇偷懶，挨佬真係。嗱，屌又偷懶，屌今日有咩食啊？你講乜鬼啊你？喂，你大佬搞髮廊，屌好生意喎，嗰日嗰啲係咪外賣㗎？滷水鴨，即係一隻就係半隻啊！哇，咁靚嘅，屌！今日差咗少少，17蚊幾，抵食啦！半隻，呢個係我最中意嘅，17個幾半隻，家陣食乜嘢兄弟？物價咁貴，有半隻咁靚嘅偉哥滷水鴨係咪先？哦，呢個小頭鱲打包啊！打包。哇！呢個我要影個鏡先，好睇。誒啲咬片仲有咩？牛絲、海鮮、海鮮尾、臘味、炸魚仔，做咩啊？我影翻張啊！咁係你炒啊嘛，頂你真係唔好食你嘅，你唔好找先得㗎，企定定先得㗎，係咪先？啊！我影我咁靚仔啦！今日最近有冇研究啲咩新菜式啊？最近未啊？唔得閒搞咁多嘢。最近最好賣嘅係咩菜啊？都係呢幾味嘢啦。都係呢幾味嗬。貴飛雞。貴飛雞咁好賣？係白切，仲係咩啊？哦，自己整臘肉添啊！冇影啊！我知啊，我唔影，係咪自己整啊？係啊。哇，得喎！你係呢啲臘味係點整啊？即係點攞嚟食啊？炒？炒剛才嗰啲小炒王咯。哦，唔怪之啦。哦，自己整嘅。叫老鐵，我要過嚟使還啦。偉哥，屌你知啊，係咪先？俾小人嗰個雞碎咁少工資，每日要定時定點過嚟洗碗嘅。連面前要洗完碗，可以吃個滷水鴨。哇，好企理喎！今日邊個洗碗啊？食飯啦！我唔肚餓啊！我唔肚餓啊！咁啱過嚟唔食飯。屌，我哋呢啲真係好似乞衣咁，係咪先？食咗一餐冇一餐。我哋一食就即刻整起食晒㗎啦！哇，邊個喺我哋食日咁靚嘅菜？梗係啦！你食，你唔好理我。誒，我啱啱喺附近過嚟充下電先，打攪晒啊兄弟！唔好意思啊，嘈住你哋。嗱，阿偉哥間店啊，真功夫嚟嘅。咁啊，我中意佢有幾味餸咧，滷水鴨啊，小炒王咁啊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啱嘅咪過嚟試下，有乜所謂係咪先？10零蚊個菜17個幾，滷水鴨過嚟打個卡，小炒王仲15蚊添，本身係17蚊嘅，佢話俾我哋嘅 fans 15蚊打卡，我碌足足等偉哥再俾多啲呢啲筍嘢我哋。今日咧，因為係最近啊，整個美國股市裡面大跌，所以大家的錢呢有一半就不見了。所以真正現在出來吃飯，大魚大肉就少了，所以沒辦法，對吧？這樣的經濟底下，最終還是物美價廉平靚正為王道。所以偉哥呢間店咧係平靚正嘅代表嚟嘅，即係入嚟10零蚊可以食飽嗰隻飯係咁任裝嘅。同老闆娘打招呼先，老闆娘次次話唔俾我拍佢，我偷偷地拍佢嗱，呢個係老闆娘啦。老闆娘可唔可以拍你啊？嗱，你唔上鏡，我淨係咁同你打招呼，唔係我係話我唔禮貌。你哋間店同你唔打招呼，你最近喺度研究乜嘢啊？冇啊，喺呢度睇下佢哋啲單咯。嗱，事頭婆就係咁啊！有時整間餐店唔容易㗎，乜都要時時都係自己親力親為啊！碗又話小強哥洗啊，免費係嘛？係啊，耶！
OK， 今日就係咁多。你哥有冇搞啊？撚錯啊！員工餐咁好，我早知道過嚟洗碗啦。賴湯添啊！哇，有鮑魚啊！係啊，好似係啊。即係鮑魚啊！